你做乜鳩啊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160，我係 Yuna。今次咧我哋就係開個 GD03，我哋多謝晒呢個 CU 爸爸贊助，耶！萬年 sticker 用翻即刻 bling， 好期待啊！除咗00同 Hathaway 參戰之外咧，仲係第一次收錄 SP 卡。SP 卡咧就係異畫從人嘅舊卡啦，總共今次有7款。我想講咧，唔知點解外國咧 SP 係有6張嘅喎，有2張 Olu 卡啦、2張 Mid 卡同埋2張隨機，但係日文版係得3張嘅啫，所以平啲。真係㗎？係啦，我唔知喎。計翻日文量咧，就應該係3張又各1。希望今次抽到女女咧。我唔想抽到女女啊！卡好冇講嘢通常。哦 ，OK。點啊？而家就要開啦。我哋係咪有啲咩比賽啊？頭先話係有啲咩開好啲唔開好啲嗰啲。哦，你想要啲咩啊？我想要啲咩？我想要錢咯，我想要錢啊，咪有啊！我唔知。我最缺嘅就係錢。我想要 Macho 咯 ，Seta 咯，拉絲咯。你就係 Seta。我想要我。開啦！足食飯係咁鋪啊，同你講。我 all in。我係唔會用呢張，我一定唔用呢張。係。嚇？嚇咩啊？哇！點解有婦女淫照咪先嘅？我想問係冇閃㗎會？咩啊？最邊個張？咩啊？呢張咪邊張係閃？閃嚇！閃咗喺邊啊？對唔住，面閃零轉我睇唔到閃啊！完全，我閃嗰張喺邊啊？點解冇閃啊？係咪？我以為咧佢開錯入錯包嘅喎。係啊！係真係唔係好又係嗰姐姐。反過，係姐姐入錯，我以為閃咗喺邊。黃色底就應該有機會係。拉下先，咦？花我都想要。好勁啊！無條件丟衫。呢個聖誕老人好慘喎，好陰公。我唔知話你知，陰公豬快啲睇啦，得幾集啫嘛。咁樣衰嘅呢正啊！哇！人類嘅張，人類嘅葉啊！動物高，人類高。呢個係咪你頭先嗰個啊？唔係唔一樣嘅全部嘢。哇！又真係睇唔出佢閃喎呢張人。紅色都得。真係喊咗出嚟，其實係咪睇唔出啊？你係咪都睇唔出？我睇得出啊。係咩嚟出？咩啊？最貴係人花。真嘅咩？係啊。花喎。第二個係娜娜，同埋琪琪生日。哈姆太郎。希望我抽到2萬個。呢個係一個預兆係咪啊？預告一下。有啦！嚟啦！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咩嚟㗎？睇唔到。嗱，有3張 SP 啊嘛，咁即係。有一會㗎，轉咗。Olu 卡呢張唔係我開㗎，張 Mid 卡，咁即係我得翻 Olu 卡同 Mid 卡咯。殺啦！呢個係頭先我叻用到啊！你真係唔中女人喎！你頭先都係中個仔嘅。我都唔中㗎，我夠話想要女人咯。你都未開到。咩啊？一早開咗咯喎。 SP 啊。哦，係喎，今次有 SP 喎。我2樣都玩啊嘛，600又有，鐵血又有。佢成日講咧，我冇見過佢玩鐵血。其實我冇見過玩鐵血。我冇見佢玩鐵血，我都講咧。成日玩咩？係咯，我真係見過佢玩 P 男嘅。係好勁，一次。但係冠軍係鐵血嚟。點解會贏到冠軍嘅鐵血？因為有信仰。有信，因為人哋扶阿婆過馬路。無雷淫照，唔係都唔係淫照嘅。人哋有咁樣就淫照佢個啦。樣已經係個淫字啊！着晒衫都要俾你話淫婆啊！佢都係淫婆嚟㗎。會，仆街！喂，你想要喎？ X 啲係咪你想要啊？唔好講咁多嘢，攞個奶先。唔唔使講咁多。係啊，呢個係你開㗎嘛，所以唔係我開喎，啱啱開出嚟點會你？係我。我開嘅咩？呢個係。唔係我開啊。咁梗係唔係你開咧？呢個係我一開。箱咧就得1張2畫，咁你而家開咗呢1張2畫。我開呢張㗎喎，頭先。第2張咪呢張，你開2盒啊嘛。我開咗一盒啫喎。呢個係你開㗎？呢度兩個盒。哦，冇嘢啦，呢度佢開嘅。都係你嗰邊啫。係啊係啊，我就係記得我頭先冇開㗎嘛。我嚟唔到啊！錄緊啦。係啊，錄緊。我上一秒先話唔想要佢，屌哈姆太郎翻哈姆太郎都冇。呢個就係一個預告咯，所以其實。狗。唔唱。我記得。哇！你錯晒。手指好冇？黃色底。我老公啊！我老公個老公啊！唔係害撚死人嘅仆街仔啊！佢頭先先講完喎。使
想要羅多啲，你唔係黃色想 sorry 唔想？唔想要黃色，超級唔想要，真係唔好俾我，真係認真，好撚憎啊！未試過咁撚憎一部機。今日最好嘢，今日最好嘢。落翻杯。我覺得唔係我想要嘅嘢，我隻手已經。乜嚿嘅？哇！呢個有錢。哇，抽嘢嚟喎！呢個係佢。呢啲先係我開嘅嘢，160係要開呢啲㗎，知唔知？知唔知啊各位？激動到件衫都要甩落。想幫你件衫斷。睇嚟你係想開多一盒喎。做咩好味啊？點解天主去到啊？唔係你嗰邊仲有好多盒未開，打敗 Yuna 冇飯。翻嚟啊！就要俾 Yuna 睇啦。可以咩啊？思樂哥啊？咩嚟㗎？紫色嘅。佢俾張白卡。咦？去邊啊？唔係咩嘢？冇嘢啦，呢張先啦。哦，趙雲啫。俾咗張白卡佢睇，好好笑。就係話冇人 care 我條二話，跟住冇人理我。尊重尊重。好撚尊重啊！我真係好靚。佢個身就好靚，表達。啱啱抽經普飯，都算係我比較好嘅。隔離身最靚好似 Freedom 跟住 Freedom 都好啦，你想要 Freedom 㗎嘛？普身同經普飯係已經抵抵我啦已經，Freedom 要同160絕交啊！明。附近即刻完全我燒我都紅著。哇咩嚟？NT 啊，NT 啊哇！唔知點解可以咁齊嘅。口袋裏啲戰爭係得4張嘅嘛，係咪啊？即係大家細路佢。仆街，咁撚齊，旺盛嘅好奇心。即係唔好拎出嚟啊！你抄旺盛嘅好奇心。唔想要啊！唔想要摸大髀啊！唔該。哇！唔見咗個彬彬喎，真係幾個分佈喎，要分都放住先。屌鬼！咁就哦，哇係。擺好在 C 最卡貴嗰張你入個 C 卡度。頭先個收尾啊！哦，變翻一個文靜嘅少女。少女。另外一邊，佢已經唔要佢啦。可以。笨撚柒。笨撚柒啊！哇！咪藍綠咯，綠藍啊藍綠，得唔得㗎？你玩藍綠咩？得唔得㗎？得啦，得啦，你啲柒嗰啲都開齊啦。你講咩啊？講咩啊？咁呢個咧就係 Yuna 抽到嘅卡啦。咁咧我就將成個口袋裏啲戰爭嘅所有二畫抽到翻嚟嘅。呢一個咧就係害死巴黎同埋整傷 Christina 嗰個僆仔，我唔明點解要放落二畫度啊！真係好過分，即係整傷埋 Yuna 嘅。啊，經寶飯好撚慘阿叔 NT1，仆街摸大髀都冇攞埋，我真係唔知點解會抽齊晒。跟住呢個哈姆太郎啦，勁唔想要，一開頭話唔想要，但係抽到嘅，即刻抽到。呢個都 OK 嘅。嗱，呢個就係第一張好嘢啦 ，Yuna 第一張好嘢。呢個 X 都壞得嚟有啲好啦，唔知。跟住我有用嘅嘢，古身呢個都係正嘢。哇！呢個真係勁正呢個，我本身已經好想要呢個噶，好彩我抽到。呢個唔使講啦，呢個 Yuna 最愛。跟住咧SP 咧就抽到3張啦，跟住就抽到剎那嘅。跟住呢個就係勞工二人組，會歪咗條隊。唔知大家睇咗卡表未呢？咁扎多咧同 GQX 都有加強度，都會砌翻副 GQ 雲下。不過我嚟緊應該會轉戰藍紫啊，大家期待一下啦。雖然啊藍綠好似同我八字不合，不過目前睇咧03個環境都仍然係有佢嘅一席之地啊。大體砌嘅思路咧都係防到快攻先再諗其他。不過今日係爆卡片啦，所以都唔講咁多打爹嘢啦。咁嚟緊另一條片再同大家講下咧，我對03環境嘅睇法啦。多謝 See you，記得 subscribe、留言同埋 follow 我哋 Yuna 仔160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散會。